喂，可唔可以唔好揀白色啊？送賓咁撚樣，紅色得唔撚得啦？家屬啊！哎呀，我中意白色。你中意白色，你又整到咁啦。希利嚟咗啦！你哋唔開心嘅？咁我就去攞呢個。幫我揸機先啦。幫你影張1、2、3。我成日路過有望下你哋架車喺咪度咧，從上次知道咁樣係之後，係我哋咧，你哋喺屋企定係咁佢喺咪屋企咧咁？睇下細佬入唔入到？細佬今年小6，你哋揀咗第1志願入，但係嗰時冇面試嘅，有面，係啦。但係唔知係咪家姐影響咗細佬啲？唔係，家姐話可能係因為我嘅原因。嘉怡好。我影張頭先你上台嗰啲放晒上 YouTube 啦。多謝。係一陣呢段又放。呢個係佢嚟㗎。成個癲婆咁樣你睇佢。我係咪要拋帽啊？拍片。我拍片啦，你係拋啊！攞多幾頂帽過嚟先得㗎。攞多頂帽，轉頭一齊掉帽喺嗰度啊！我過去幫你攞啊！你幫我揸住先，唔好俾人攞走喎。死啦！喂，我攞咗一棟翻嚟啊！喂，呢個牌俾翻我先得㗎。我幫你揸啫。唔該，靜怡。呢個係叫嘉怡。啊，唔該，嘉怡。一齊去啊嘛，唔使怕咗，揸頂帽啊，係啦。我冇份啊。你派埋俾佢啊！佢有啦。得唔得？依次嚟啊！掉啦，快啲掉啦！你擺低先。唔係咩先？你一次過掉晒佢。呢個我幫你揸住先。係啊，一次過掉成沓。喂，每人2頂先過癮㗎嘛，每人2頂。係啊，每人2頂啊！佢攞多咗過嚟啊！快啲啦！一次過掉啦！我又掉得唔得啊？掉你啊！你行開啊！喂，過嚟幫手揸機啊！喂，攞埋頂帽俾你，等陣 ，Fiona。喂，快啲攞埋嗰啲帽過嚟啊！唔使啊，我頭先攞咗成10頂啊！係咪大家預咗冇咩機會讀大學？中學掉咗先啊！
真係你就咁用相機影啊，唔使 IG 啊！蠢下蠢下。喂，呢次唔得，再掉一次。Encore，再掉一次。再掉一次，望住我呢邊，全部望住我呢邊，係啊，望過嚟。快啲一掉啊！喂！你嚟啊，兩步都得㗎嘛。點啊？你點樣拋？全部一人攞部出嚟啦！呢個就上拍，就咁樣係。點解又多獎？喂，好啦，錄到呢度先啦。爸爸，你辛苦啦。你影相啊，佢㗎。咁你就行嚟行去。點樣影啊？喂，得未啊？行呢個壁布板先係啊。唔該。唔好意思啊。